迎嚟到下一位 Girl Boss，我係 BB。今集我哋請到另外一位靚女 Girl Boss，佢係藍藍。Hello，我係藍藍，咁我係 Scent Eva 快樂無香精品牌嘅創辦人。其實我一開始係唔俾屋企人 support 嘅，佢哋係極力反對。點樣反對法？因為佢覺得唔穩定，佢哋可能屋企人咧就會好想自己嘅仔女有個安穩穩定嘅收入，咁你平平穩穩過咗佢就 OK 啦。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可能因為我真係好清晰自己想要嘅係咩，加上本身我創業嘅起源就係因為一次嘅瀕死經歷，佢令到我真係好 realize 到我要行創業呢條路，所以我先會一路堅持。咁可能堅持到第3、第4年，跟住我有啲成績啦，咁就爹哋媽咪都開始去全力 support 我，接受我做呢一行咁樣。你啱啱提到有個瀕死嘅經歷啦，係發生咗啲咩事？嗰次其實係我喺一份 marketing 嘅 job 入邊，佢需要我去山間嗰度咧去睇一啲廣告拍攝。你個公司係做咩？佢係做嗰啲戶外活動嘅平台嚟嘅。咁嗰陣時我都未正式第一日返工嘅，佢就叫我去幫手去睇下行行企企啊咁樣。咁佢叫我你着 sporty 啲得㗎啦，我哋去行山。點知我去到咧，見到個個戴晒安全帽，着晒行山鞋，跟住佢哋係話去行山澗。咁但係山澗同行山咧係兩回事嚟。咁我係一個零心理準備、零裝束準備嘅情況下，佢哋係完全冇裝備俾你嘅。冇吓，即係齋行山碌。咁如果你當日真係而家我哋成日有啲打卡碌，即係着啲行山嘅裙仔上去，咁點算啊？所以咧，佢係爬，你係要自己徒手爬嗰啲岩石，有青苔咁樣爬上去。有冇整張夠啊？嗰陣冇，好彩冇彩。如果唔係咧，我驚我上山都上唔到。咁但係落山嘅時候咧，就落大雨，咁就全部岩石都好跣，我就唔小心跣咗落去。咁但係咧，嗰啲係無底深潭嚟嘅，即係我望落去咧，其實係我跣到落一半啦，下面就係3、4米高啦。如果我跌咗落去嘅話，我應該係唔死，我都應該會斷手斷腳，我都好肯定。咁但係我係非常好彩咯，我捉咗一條真係實淨嘅樹枝。但係其實 which is 嗰度好多樹枝都係飄下飄下好幼，但係我係勁好彩。咁喺跌落去嘅嗰個過程係真係有人生走馬燈，佢係真係好似電影情節咁樣咧，淨係彈咗3句字幕出嚟啦。佢係我唔想死住，我仲有好多嘢未做，我仲好想學調香水，但係我係冇諗過最尾個句。但係嗰陣你係未接觸調香水嘅，未完全未學過。但係點解突然間係咯？點解突然間會有呢句嘢嘅？解釋唔到啊！但係佢就係我潛意識彈出嚟嘅一樣嘢。咁之後經歷完呢樣嘢，消化完之後，我就真係得起心肝去學啦。因為始終大家嘅 bucket list 應該都會有好多想做嘅嘢，但係一路都拖延症冇去做。咁當我 realize 到，哇，原來我 deep down 真係好想做呢樣嘢。咁之後我就用呢個時間心機去學啦。所以佢就成為咗你 career，真係。冇錯。你一開始創業嘅時候啦，有冇用咗幾多錢去做呢樣嘢？因為你都要買好多唔同嘅材料去做噶嘛。其實我一開始係用晒自己大學儲嘅積蓄去擺落呢一個生意咯。係，其實係其實都係5位數字大概，係啦，可能其實真係唔多，但係對我嚟講就係 all in or nothing。因為我真係好想做呢樣嘢，咁我相信以我嘅能力同埋以我嘅堅持咧，我係會 work 到嘅，咁所以我都全副心機擺晒落去咯。但係嗰陣係你叫做全副身家啦，已經叫做咁5位數字，你點樣安排咧呢件事？因為你真係真係 all in or nothing 噶啦嘛，咁你點樣令到佢唔變 nothing 咧？首先可能就每個月會留翻一啲基本嘅生活開支啦，剩低嘅咧其實就主要都係擺落去原料嗰度。因為我覺得一個產品最緊要就係佢嘅原料有冇質素。如果你件產品冇基本嘅質素咧，你係冇辦法去吸引到啲人去欣賞你，或者令到佢哋回購繼續去買咯。咁點樣叫做
啲原料係你話哦有可能有平有貴啦，但係你又唔想令到啲客人委屈或者點樣，所以我用啲靚啲嘅原料。你點樣去選擇？哦，我要一個 CP 值高啲嘅，點樣去選擇呢樣嘢？譬如啲 packing 啊嗰啲咧，其實我覺得 packing 咧，可能係創業初期都未必話真係太重要，因為你首先要有內涵，你先好搞好自己嘅外觀。咁所以喺原料方面咧，我就會揀一啲有 MSDS 認證嘅一啲精油，先會真係落手調。因為當然我知道有好多人都未必會去睇呢啲認證啊，或者係好多人入貨都係求其入貨，但係對於我嚟講，我過唔到自己個關咧，我就冇辦法賣呢樣嘢出去咯。你有冇試過用呢啲原料調嘅時候失敗咗？咁你就蝕咗嗰支原料，蝕咗嗰個精油啦，咁樣，咁點算啊？其實係經常會發生，即係失敗作品呢啲係喺調配過程入邊係非常之常見。反而冇失敗，你就唔會有成功，因為你會有好多失敗作品，你先比較到自己想要邊一類型嘅香味。咁你有比較，你就會揾到邊個嘅接受程度多啲，同埋邊個好聞啲咁樣咯。點樣去控制？你日常可能你星期六日又要擺 pop up 啦，咁你得閒有一夜晚嘅時間，可能係 me time，咁你啲交友啊，或者係即係拍拖啊咁樣，你點樣去控制咧？因為實有好多人會疑問，哦，你哋自己生意啫，咁你其實啲時間係你逼出嚟嘅啫嘛，即係你唔特登嚟同我食飯，係因為你唔想咯。你點樣去控制呢一啲言論咧？我試過有一個前男朋友話，我覺得你唔應該擺咁多私人時間喺事業度咯。咁嗰陣時係我創業初期，但係我收到咁樣嘅 feedback 咧，佢冇個 support 你，我就覺得好似不被尊重、不被支持咁所以佢就成為咗你嘅 ex。冇錯啦，冇錯啦。但係其實我覺得啱嘅時間係擠出嚟嘅，就可能有陣時犧牲自己休息時間，因為始終我全部做緊嘅都係我中意嘅嘢，係我好 enjoy。咁就算真係要我犧牲啲瞓覺時間，我覺得都係值得噶。但係點樣 support 你呢一個 career 咧？當你一開始又不被屋企人去 support 啦，咁你真係自己一個人一手一腳去做晒成個 branding 啊，真係做個 product 啊，做埋 marketing 出嚟，有啲乜嘢可以 support 到你堅持做呢一個行業咧？因為收入都好唔穩定，所以我都有接一啲跳舞 job 去 balance 翻自己嘅收入嘅。咁就唯有係勤力啲咯，勤力啲去出 show 或者係勤力啲去練舞，俾大家見到我呢個人係點樣嘅，咁大家就自然會去俾多啲 job 我去做咁樣咯。喺創業嘅路上嘅時候啦，應該都有，因為你都有提及啦。哦，我哋平時有擺下啲 pop up store 噶嘛，咁應該都有唔少客人可能走埋嚟問你，哦，我真係想要邊一隻味，而你本身冇調配嘅，咁你咪會少咗好多生意嘅機會咯。因為我有教調香 workshop 嘅，咁如果 in case 真係我調嘅咁多款香味，佢唔中意，佢就親手自己嚟調都得咯。咁就會有 workshop，可能個半鐘，佢自己由零開始調一隻最啱佢性格嘅香味咯。你覺得做調香師你自己整定晒啦，同埋做 workshop 邊一樣嘢對於你嚟講係難啲啊，或者係有更加多問題要去面對咧？我覺得教 workshop 會難啲，因為始終我 provide 嘅 workshop 咧係一個個人化嘅 workshop，我會先了解咗你嘅大概嘅喜好同埋你嘅 preference，然後喺你揀嘅過程再慢慢去 guide你點樣知道自己真正中意啲咩。咁所以呢一個溝通嘅過程係會難過 sell 時間，其實係㗎。咁你其實一個 workshop 大概需少幾耐？大概個半鐘左右。咁但係你每一日，因為你係 one man brand，咁你每一日嘅時間其實好有限咯。你點樣分配你啲時間，令到你可以我 fulfill 到自己做調香師，然後製作好多唔同香水，但係都仍然可以 fulfill 到某一啲客人嘅 enquiries 咁樣。點樣去控制你嘅時間安排咧？其實我1至5咧，我都係冇教班嘅時候，我就會自己去 work on 我調嘅香水。跟住星期六日大家放假嘅時候咧，就係我擺市集擺 pop up，
我去 sell 我嗰啲香水嘅即係你時候，冇放假噶咯。可能1至5，當我做完嘢嘅時候，夜晚有私人時間，我就會去做自己嘅嘢咯。咁你覺得你喺歐洲學同你喺香港學嗰個互補啊，或者係有啲咩唔同啊？兩個地方。首先就係原料嘅問題，就係因為法國南部嗰邊就係香水之都，佢哋就係創立好多原本精油嘅一個發源地，咁所以喺佢嗰度就會學到好多好豐富嘅歷史，係喺香港學唔到。然後佢哋嗰邊好專業嘅調香師都會有佢哋自己一套嘅調配技巧，或者係佢哋自己嘅 sense，佢哋嘅風格。咁呢啲都係人哋參考到嘅嘢。係啊，冇錯。咁就我會發現，原來呢個人嘅性格，佢真係調配呢類型嘅香味，真係好好喎，係好嗰個香味係好完美，你會覺得真係好想拍手掌欣賞，跟住令到我都會想我自己調一啲屬於我自己風格嘅嘢，令到更加多人都會為我拍手掌咯。咁你喺學嘅過程中咧，你啱咗到你一路一邊做一邊學啦，喺初1-2年嘅時候，咁你有啲咩係令到你堅持？就係單單靠你當時嘅人生走馬燈，定係有啲乜嘢可以令到你咁樣堅持落去咧？或者係知道自己想做啲咩，因為我由細到大都對香味係好中意，咁所以我會想將我自己真正中意嘅嘢去成為我可以長期發展嘅路。咁當可能係因為嗰個經歷啦，令到我更加 confirm 原來我嘅路就係關於香味嘅。咁所以就算前面嘅嗰啲困難或者係嗰啲唔穩定嘅情況，都係只不過係一個過程咯。我知道自己嘅終點，同埋我知道自己做緊咩，係想向啲咩方向發展。咁呢個就已經令到我堅持到落去咯。咁喺呢個調香學習香味嘅過程入面啦，你有冇話曾經一度我好想有諗過啦，放棄啊咁樣啊？如果講放棄，好似真係由頭到尾都冇諗過。咁你真係好中意咯？係啊，因為我好 confirm 呢個就係我要行嘅路咯。咁你當時係我單純靠自己，我聞完覺得邊個好啲，定還是你話我都會俾親戚朋友咁樣一齊去 comment 啦，咁樣去做噶？係啊，我身邊嘅人都會係我嘅白老鼠啊，係佢哋會係首先我爹哋媽咪就會試咗啲味先，因為可能對於佢哋嗰個年齡層咧，對於香味會更加冇基本嘅知識，所以佢哋先可以單憑直覺去聞到底接唔接受到。所以我身邊嘅屋企人啊朋友都會首先做咗第一批試驗嘅人先咯。咁喺呢個過程中咧，你有冇遇到啲譬如有啲咩好獨特嘅香味？因為或者可能佢哋都會有要求，就我特別中意呢隻味啊，女，你可唔可以調俾我啊？咁樣，你有冇遇到呢一啲情況？然後你又覺得佢個 idea 又幾好，你真係剔咗，然後真係做到出嚟嘅咧？有嘅，其實好多客人或者我身邊人咧都好中意木味，咁但係咧我自己本身就木味就麻麻地，咁所以我其實由創業初期我已經好想調一隻好好聞嘅花木香係女士可以接受，但係我一路都自己唔滿意，到我去到半年前，我先調到一隻我真係真正滿意咯，用咗4年先調配到真正滿意嘅一隻香味咯。但係都好叻啦，你用咗4年時間，但係你過到自己，因為你本身都唔係特別中意木味，係咯。咁但係喺呢段過程當中啦，可能你對香味都有啲要求啦。咁但係可能同客人嘅需求又有啲唔同喎。咁可能當中好似你啱咁講，有好多人想要木味，但係其實你自己唔係好好，係啦。咁你點樣可以令到自己有自己興趣之餘，你嘅心機或者你嘅生意可以繼續營運落去咧？我諗喺我自己做我自己嘅品牌 branding 咧，我都係依自己嘅風格為主，因為我比較冇咁想隨波逐流，人哋中意啲咩或者係大眾中意啲咩去調咯。因為始終咁你欣賞嘅係嗰個潮流嘅嘢，而唔係欣賞緊我自己嘅風格。咁如果係咁嘅話，你可以直接去買其他大 brand 嘅嘢，就唔需要揀啲有潮氣。係啊，咁
之所以你要買我嘅嘢，就係因為你欣賞我嘅風格，我做嘅所有設計。咁你呢個 branding 咯，就係咁欣賞嘅人就會欣賞咯。我都係抱住呢一個心態繼續咯。呢個心態好好。咁喺呢段創業嘅路上，你有冇遇到啲咩 comment 或者有啲咩困難，去令到你可能有卻步，或者倒翻轉頭行咗一啲路咧？好多時咧，香港我覺得大家對於香水知識真係唔係好普及，會覺得越濃就代表越香。但係其實咧，唔係越濃就越持久，即係譬如我朝早噴完，我收工我都仲要聞到嗰陣味嘅。係啦，其實越濃咧就代表佢入邊嘅化學元素越重。係啦，所以點解你會聞到廁所嗰啲香薰味咧一路都唔散，就因為佢入邊嗰個化學原料重。咁化學原料重咧就代表佢嘅成本低。咁佢嘅成本低咧，就代表佢嘅原料質素未必真係咁好，或者有參差啦。咁如果我哋用天然嘅精油做咧，佢個香味的而且確係會淡啲、自然啲，相對上就冇咁持久，但係對我哋嘅健康就會好啲啦。咁呢個係選擇咯，我選擇咗揀一個相對上冇咁持久，但係健康啲嘅 way 去行我嘅 branding 咯。咁喺呢段路上面咧，會唔會有一啲同行啊，同你一樣都係有呢一方面嘅執着或者諗法，咁你造成咗一個好大嘅競爭咯？咁你點樣去應對呢一啲競爭啊？So far 可能真係 exactly 用天然原料調配嘅調香師唔係太多，係咯。咁但係就變咗識得欣賞嘅人亦都唔多，因為好似頭先講話。普遍社會都覺得越濃越香，咁大家都會覺得哇，你呢啲唔夠濃喎，人哋嗰啲好啲喎，咁但係我又唔會為咗呢樣嘢嚟去改變自己嘅原料質素咯，所以競爭上的而且確係有，但係做好自己咯，唯有。咁好在就係佢哋都唔係話個競爭咁大，咁但係你繼續做好自己嘅 branding，識欣賞你嘅人就會識欣賞你，你就係佢哋嘅伯樂咯。同埋有陣時解釋完之後，大家都真係肯聽去理解，咁佢哋都會發現其實因為你身體好誠實，當佢發現身體上面有比較，聞完真係唔舒服，會頭暈頭痛，或者聞完啲天然嘢係真係會個人自然啲，冇再有嗰啲情況，咁佢哋就會自然識揀咯。嚟緊可能就會想同多啲唔同嘅品牌合作，咁之前都同過 Red Bull 啊、Mos Brand 佢哋合作一啲品牌嘅 workshop，咁可能嚟緊都會想做多啲 event branding，又或者係做埋 wedding 嘅 line。咁同呢一啲品牌合作上面，你自己覺得會唔會有啲限制咧？因為講得品牌合作，可能佢哋都有好多規範啦。咁對於你嚟講，有冇啲咩令到你嘅發揮空間少咗，或者點樣啊？其實有，其實越高級越大嘅品牌咧，佢哋個規限就越多，係就變咗所有嘢你都要真係跟規矩去做咯，咁就變咗都係一個好大嘅 inspiration，俾我學到原來作為一個大品牌係要做咁多唔同嘅 step 同埋程序嘅。咁你會唔會都開始有啲卻步？哇！咁大個品牌咁多個 restriction，咁我就我都係唔 take 呢啲 offer 啦。有冇呢啲情況？都冇嘅。咁樣其實同到呢啲品牌合作，佢哋主動 approach 我都係肯定到我嘅實力嘅。咁所以唯有接受挑戰咯。咁啱咪話有好多重難關嘅，有冇具體啲俾啲例子我哋啊？我之前同一個大品牌合作啦，咁其實通常都係啲品牌咧直接去俾錢邀請我嗰日去提供 service，就係提供啲調香 workshop。但係呢一個品牌咧，咁佢都好多年歷史啦，亦都好大啦個 brand。可唔可以透露下？咁就唔係咁好啦。咁但係咧，佢哋就會要求我咧事先去做一場嘅 demonstration，即係好似一個 interview，去測試到底你嘅教學係點樣，你嘅 standard 達唔達到佢哋在場嘅好大壓力喎，好大壓力。我都係第一次去應對呢一啲咁樣嘅情況，跟住我甚至一開始會覺得，咁你真係好唔信我啫，你唔信你又揾我係啊，咁但係冇計，人哋真係大 brand，咁我就唯有試啦。咁我就做足準備，真係去做嗰個 demo。咁結果在場嘅人都好滿意。在場要幾多個人啊？在場係佢哋成個 department 可能4至6個咁樣。哇！咁之後
就真係成功，佢哋 OK 滿意啦，咁之後就再幫佢哋嘅 VIP 做一場更加大嘅調香 workshop 咁樣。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咯，甚至會覺得我嗰陣時係壓力大到我瞓唔到覺，食唔到嘢，因為我唔知點算，我唔知應該要用咩心態去應對咁樣嘅情況咯。但係呢一個事情對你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肯定，因為你已經真係成功咗做到，而呢一個咁大型嘅 brand 你都可以做到佢哋要嘅 standard，對於你嚟講，可能令到你日後更加可以堅持到喺呢條路上面。冇錯冇錯。但係你話有冇壓力好大啊，或者懷疑自己咧，就一定會有嘅。因為創業嘅人咧，其實係不停喺一個懷疑自己同肯定自己嘅過程入邊 loop 嘅。咁喺呢個過程入邊，會令到你可以一路 loop 嘅咧，我覺得就係我身邊好多朋友同埋好多好好嘅客人嘅支持啦。每次可能當我真係 drop 咗落去，極度懷疑自己嘅時候，佢哋會突然間出現嘅，真係有啲回購客人或者熟客咧會翻嚟同我講一啲佢嘅經歷或者香水點樣幫到佢，令到我係即刻可以呢條路冇行錯。係啊，咁我發現我嘅嘢幫到自己之餘，仲可以幫到人，呢個就已經好足夠咯。我啲 friend 啦都有同我講，喂，我哋要去買啲費洛蒙就係去溝仔咁樣。其實有冇人有呢個？有冇人特登嚟同你買就係我想要個最勁最溝到仔嘅香水，即係斬男香水啊！有冇錯？有啲人係直接會問邊一隻可以最可以吸引到異性。咁的而且確費洛蒙呢樣嘢咧，佢嘅作用係吸引異性嘅。咁但係好多人都會誤會咗，可能佢係要去到一啲催情成分，或者去到好 sexual 嘅 way。但係其實佢只不過係幫你提升好感同埋吸引力，繼而你先可以令到同你嘅對象拉近距離咯。咁所以佢有佢嘅功效，但係我覺得坊間好多人都將佢誤導咗咯。我都有聽過好多時候就會話你譬如嘅男仔出街或者係你想同另一半有啲咩 close 啲嘅關係之前咧，你就一定要噴呢個香水，咁就俾我嘅感覺好似係一個好似你啱講催情成分嘅一啲香水啦，或者深吸個女仔嘅一啲偉哥咁樣。你有冇啲客有呢個反應或者我都係想做呢一個功效，所以我嚟揾你買啊？咁但係首先要 clarify 就係催情咧，其實就 kind of 好似迷藥咁樣，佢會令到人係冇意識同埋冇控制嘅。咁呢樣嘢咧係犯法嘅，咁所以咧我係做唔到呢個效果嘅。咁所以佢嘅作用咧，其實就只不過係可以放大你本身嘅體香，令到你提升吸引力。然後當你同嗰個對象接觸嘅時候咧，產生好感，咁先會令到你哋有進一步嘅發展咯。咁呢樣嘢嘅功效咧，其實係有目共睹，因為佢喺外國咧，其實係一個好嚴謹嘅一個嗅覺行為學嚟，會有實驗室，會有科學家去研究佢哋嗰啲效用。咁所以只不過係香港對於呢一方面嘅知識比較落後啲，咁先會有呢一個誤導成分出現咯。咁因為我哋可能對於費洛蒙呢樣嘢唔太了解，所以會有好多呢啲謬誤出現啦。咁你作為一個費洛蒙嘅調香師啦，你會點樣去叫做教導或者引導翻我哋去翻一個正確少少嘅諗法咧？首先我係每個 pop up 啊或者市集咧，我都會親身出現嘅。咁 in case 係有啲人會唔理解嘅時候，我都會逐個去教育或者係去輔導翻正確嘅知識俾佢哋咯。咁呢個係我盡我嘅能力可以 clarify 到嘅嘢啦。咁除咗香港嘅客人啦，你有冇接觸過其他外地嘅客人㗎？有，其實外地嘅客人更加容易接受費洛蒙呢樣嘢，因為喺外國其實呢樣嘢係好普遍，大家都會知道呢一個只不過係自然分泌嘅 chemical，佢係一個可以幫你提升額外吸引力嘅一個物品。咁大家唔會有任何話覺得好 sexual 啊，或者係一啲負面嘅感覺出現啦。咁
你又覺唔覺得，如果我噴咗弗洛蒙香水，其實係令到我 sex appeal 多咗，或者我更加容易吸引咗人咁樣，定還是係我買呢個香水，我主要嘅目的係我吸引人，定還是係我買呢個香水係令到我自己快樂，我自己開心咧？佢有兩個 way 嘅，其實佢同時都可以做到令到人對你嘅好感多咗，亦都可以幫你自己嘅情緒。因為佢當你聞到費洛蒙呢樣嘢咧，佢係會令你大腦去釋放多巴胺同埋血清素，令到你舒緩焦慮。咁當你個人咧 peace 咗嘅時候，你自然個正面情緒會慢慢提升。所以點解我嘅產品係曾經有幫過一啲抑鬱症嘅客人，令到佢哋個情緒越嚟越舒緩，令到佢冇再有自殺傾向啦。點樣可以幫到一個抑鬱症客人？你講到好似好勁咁，其實喂唔使睇心理醫生啦。其實係舒緩情緒嘅作用咯。因為當你聞到特定嘅香味，咁譬如話檀香咧，佢係會幫人降低壓力同焦慮，而同時如果佢入邊有費洛蒙嘅話咧，佢亦都可以令到你自己皮膚釋放我頭先講嘅嗰啲 chemical，舒緩嗰個壓力感。咁當兩樣嘢都令到你個人唔再諗嗰啲自殺嘅 extreme 嘅嘢嘅時候咧，咁會舒緩咗個情況。咁當然啦，佢唔係神藥，唔會令到你哇即刻藥到病除咁樣。如果係我就唔會坐喺度啦。啲心理醫生嗰啲，我都要靠佢自己咯。咁我呢個只不過係一個輔助品，去幫佢哋去令到佢情緒好啲咯。但係蘭蘭你啱有提到啦，好多女仔可能買費洛蒙香水係為咗 self love，但係都同時可能有好多女仔係買嚟係為咗吸引男朋友、吸引異性。咁其實係想討好男人。咁你自己係點樣睇呢件事？對於我嚟講咧，我覺得香味係取悅自己係最緊要，因為香味咧其實就係 present 緊你嘅第一印象，話俾人聽你係一個咩人，你嘅喜好係咩。咁如果其實人哋唔中意嘅話，咁佢咪行開咯。因為我冇辦法去迎合每一個人嘅喜好係點。如果佢中意花香，我就噴花香。咁如果另一個人唔中意呢個花香，咁我咪又要係咁轉，咁我就變咗冇咗自己係點咯。所以我覺得噴香味係取悅自己係 first priority， 然後人哋中唔中意就係人哋嘅 preference 咯。好，咁即係其實女仔嚟講，我哋最重要咧係要做翻自己，唔好隨波逐流啦。咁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我哋下一集見。記住，我哋喺呢條片度可以幫我哋 like、share、subscribe。拜拜。